喂，hello，黃昏髮型屋啊，客觀評論啊，喂，今日又想講下甄子丹琴日咧出席呢個李小龍嘅中環地鐵嗰個係啦嗰個典禮啦嚇，咁講到咧讚揚李小龍啦，佢根本就係偶像啊，根本李小龍就係佢偶像，亦都係千萬人嘅偶像啦嚇，不斷咁講李小龍有幾好啦，幾叻啦。即係喺武術上啦、電影上啦、文化上啦，影響晒所有嘅後世人啦，各方面嘅成就係無與倫比啊！即係話佢直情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啊！呢把口就係出自甄子丹嘅。咁正反映啲咩咧？話其實我諗佢都有心專登講得咁大嘅將件事，因為之前成龍啊嘛，係嘛發酵咗好犀利啦。講佢即係話自己贏李小龍啦，又話自己啲動作難過李小龍幾多倍啦，讓佢贏啦，不知所謂，係咪？喂，咁唔通甄子丹咁嘅地位講嘅嘢同你完全啱啱相反嘅？洪金寶呢啲地位亦都係同你講嘅嘢完全相反啊！洪金寶都話連玩鞋都冇資格啊！當年洪金寶當試過訪問佢咧，俾佢講咧話：喂，我都唔明點解啲人而家講埋呢啲咁嘅嘢。你當年連玩鞋都未有資格啦，而家人哋死咗咁多年，你又講埋呢啲嘢。佢冇指名道姓話成龍，但係其實就係講成龍啦。嗱，由此可以反映啲乜嘢啦？成龍呢個人嘅性格係撲街咯，係。你係試過冒生命危險去做啲危險動作，令到佢哋咧港產片咧去到一個高度，響呢個動作電影帶到荷里活。咁但係你已經得到你所有嘢啦，荷里活終身成就獎定唔知乜鬼佢都攞埋啦，係咪？喂，咁你尊重下你嘅前輩啦。而家佢又唔係唔單止唔尊重，係唔抵得，即係唔抵得。點解李小龍死咗咁多年嘅氣勢，所有嘢仲壓住佢？講親都講緊李小龍，呢個就係佢嘅心態咯。我認為佢認為自己更加值得歌頌，屌你都唔明嘅，歌頌唔係你自己講噶嘛，仆街，人哋講你噶嘛，人哋第日會唔會同你整個銅像，你咪知咯，真係賴嘢啊真係。由此可知，即係佢呢10零20年做嘅嘢係嘛，即係唔理吳綺莉個女火星嗰啲咁盧惠光佢嘅經理人威利全部都俾人帶嚟唔好嘅印象，做埋啲咁嘅衰嘢，大把錢，100幾廿億身家都唔益下兄弟。相反李小龍咧，人哋嗰啲訪問咧，全部都話李小龍咧對啲清潔阿姐都好好嘅，病咗俾錢佢睇醫生，邊個整傷俾錢佢醫，同佢哋飲茶食飯。調翻轉咧，周文懷嗰啲咩大老闆嚟咧，佢反而李小龍咧反而要擺起個價，即覺得喂，你有錢咋，唔係大晒啊！屌你都要靠我佢見高唔拜噶，見低唔會踩噶。李小龍就係呢啲咁嘅人咯。許冠傑當年都話佢係人品真實上亦係英雄，銀幕上亦係英雄。好多人喺銀幕上英雄咧，實質咧係狗熊我唔知講邊個啦，但係當年許冠傑就係咁講過咁甄子丹呢鑊得分啦。不過甄子丹個人不嬲都有品，同埋咧，你睇佢對啲仔女就知啦，係咪？前妻生嗰啲仔栽培到而家，佢有品嘅同埋咧，喂，我同佢有少少淵源嘅喎。我以前學師咧，我嗰陣時20歲到啦，我諗係啦，喺尖沙咀洗頭佢又嚟喎，90年係咪90年咧咁上下咯？佢嚟洗頭剪頭髮，哇！佢身形唔高大，5尺6七咁但係咧手瓜雙頭肌咧好乸勁抽同埋佢人都好真嘅少少串啦，但係都係真，即係唔會扮晒嘢，幾 OK 嘅所以跟住佢而家苦盡咁耐啦，自從接拍嗰葉問之後彈起到而家啦，之前都噏得㗎，以佢嘅身手真係唔單止咁嘅成就，而家終於都去到咁嘅成就啦喂，而家氣勢勁過成龍添啦，係咪？John Wick 嗰啲又揾佢拍又撐香港，又唔會淨係成日上大陸
OK 啊，得民心啊，甄子丹 very good 啊。咁啊，琴日佢啊講完一番佢點樣評價李小龍之後咧，其實咧我諗成龍啊都會 feel 到啊一個巨星串緊佢，我相信因為佢冇必要講呢啲嘢講得咁盡嘅，但係佢真係講得好盡。今次啊甄子丹講啊李小龍講得好盡，講到佢係個偉大去到邊嘅程度，暗地裏話俾你聽，喂，前無古人，冇人做到佢嘅成就，而且佢講嘅嘢咧個 highlight 都好啱聽嘅。我自己都咁諗，即係佢話喂，你唔好忘記李小龍係60、70年代喺美國打滾喎，佢唔願意做一啲貶低中國人嘅角色喎，反而要爭取話俾你哋聽，中國人都可以好叻，可以好勁幫華人、香港人爭翻好大嘅口氣呢樣咁嘅 highlight 出嚟咧，即係講到佢自己嘅眼都發緊光咁真係好勁啊！根本李小龍都係偶像啦，嚟緊李小龍就85歲啦誕辰啦，咁中環咧又有一個地鐵站啦，係有一個介紹佢噶啦，咁我都會去噶啦，到時可能影翻啲花絮出嚟俾大家望下，咁值得推崇嘅李小龍係啦，政府真係失敗，係失敗，咁甄子丹打個靚彩啦，攞個靚分啦，成龍可以收皮噶啦，從此真係呢10零20年佢真係衰到不得了嘅，成龍真係收皮。縱使我記得你以前幾咁亡命拍過啲電影都冇用你攞晒彩啦，而家嘔翻晒出嚟啦。相反甄子丹咧長打長有，身手仲相當唔錯。咁梗係撐甄子丹唔撐成龍啦，大佬係咪啊？嚟緊李小龍誕辰，到時都出翻幅畫啊，應該OK。大家再傾啦。咁今日講到咁多先啦，主要我都係想講下甄子丹，即係咁樣明顯咁褒獎李小龍咧，好明顯都係想踩成龍嘅，係呢個可以肯定。好，多謝各位收聽、點讚、訂閱、分享。